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Jimmy Ho 今日咧同大家嚟到魚品呢一度咧飲翻個早茶啊！因為平時咧要翻工咧都冇機會咧飲早茶嘅，咁但係今日你睇到我身下邊咧而家落大雪咧，落好大雪啊！琴晚，所以今朝咧因為啲路面關係咧，好多地方都唔使翻工，唔使翻學，咁我趁今朝可以唔使翻工咧，所以特登嚟咧嘆翻個早茶噶。哇！好難得啊！今日唔使排隊，平時咧人頭湧湧嘅。我諗咧好多人都仲喺度咧撐緊雪啊，所以今朝早飲茶唔使等。魚品呢度咧水滾茶靚啦，而家外邊凍冰冰咧，要飲翻杯熱茶咧就好正啊！咁啊睇下呢度嘅收費先啦。咁魚品呢度咧茶錢每位就係2個半啦。咁啊點心供應時間係朝頭早9點到晏晝3點半。咁啊細點就5個3毫8，中點就6個3毫8，大點就7個3毫8。咁啊特大係9個3毫8啦。咁啊 special 咧就係13個3毫8。咁我今日咧就試咗佢呢個香菇豆苗素腸粉。佢呢個咧豉油咧都仲係咧嫩粒粒嘅。腸粉咧真係晶瑩通透㗎。好薄啦，好滑啦，裏邊啲豆苗咧都好新鮮，豉油咧都用啲靚豉油嚟噶，係啊，呢個腸粉咧味道唔錯噶。如果真係要挑剔啲嘅咧，就係個腸粉好容易就爛啦，一夾就爛啦。不過食落口味道真係 OK 噶。呢個係佢哋嘅招牌透衣蝦餃王。嗱，蝦餃皮咧都係好晶瑩剔透，好薄嘅，咬感都好好嘅。咁裏邊啲蝦咧好新鮮，好彈牙嘅，係啊，同埋好多蝦啦，你見到好大唔錯嘅呢個蝦餃，好香個蝦味嘅，有少少瘦肉咁樣添啦。呢個係黃葡魚子蒸燒賣，呢度啲蝦餃燒賣咧好大隻。佢啲燒賣裏邊嗰個皮咧好薄啦，咁裏邊啲餡咧有啲豬肉啦，同埋有啲蝦，咁啊好彈牙，咁上面有啲魚子咁樣，咁啊咬感好好嘅，呢個唔錯嘅嚇。呢個係煎蘿蔔糕啊，呢個蘿蔔糕咧煎得唔錯啊，外邊煎到一層咧脆脆地咁，咁裏邊蘿蔔糕咧又咬感好好喎，咁呢個蘿蔔糕真係做得唔錯啊！佢啲粉又唔會話太多，咁佢諗食得到佢有啲蝦米啊，有啲臘味喺臘肉喺裏邊啊，臘腸喺裏邊啊，咁好香啦咁樣。OK 喎，呢個蘿蔔糕真係做得唔錯。咁呢個咧就係有原隻鮑魚酥啦，咁同埋一個甜嘅係黑芝麻糯米糍，嗱兩個都好靚仔啊！佢呢個鮑魚酥咧，你睇下真係有成隻鮑魚仔喺度嘅，好靚。佢嗰個酥皮咧，即係用酥皮蛋撻個酥皮咁樣嘅，好 flaky 啊，好香脆啊。咁裏邊有啲瘦肉啊、啲汁啊咁樣咧，咁個鮑魚咧咁都炆到好腍下嘅，唔錯。呢個口感唔錯，味道都唔錯，呢個好正呢個。最後就試埋個糯米糍啦。哇！呢個糯米糍咧，咁裏邊係包住啲。呢個糯米糍咧，裏邊包住啲花生啊，同埋黑芝麻咁樣，咁佢有啲椰絲喺面度咁樣啦，咁啊做得唔錯啊，佢唔會話好甜啦嚇，咁糯米糍好煙韌啦，口感好好啦，好香啦，嗰啲糯米嗰啲花生同埋嗰啲芝麻味好香，呢個好正，呢個都好正。咁埋單咧，如果係現金結算咧有9折，咁啊今餐總共咧食咗54個9毫6。今餐嘅飯後感咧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平時冇機會咧嚟飲早茶，因為要翻工。今日唔使翻工咧，咁啊終於有機會飲到早茶啦。同埋咧，因為啱啱落完大雪，我諗好多人都仲喺度喺屋企度鏟緊雪，喺個 drive 度鏟緊雪，所以今朝咧唔使等位啊。你知喺多倫多飲茶咧，好多時咧都係即係要排隊排好耐，要等好耐先有位噶嘛。咁啊，今朝又唔使等位，咁啊即係飲得舒舒服服咁樣。啲嘢食又好食啦，啲即係唔錯嘅魚品呢度啲點心咧，我覺得咧係幾好嘅 quality 幾好嘅，同埋啲蝦餃燒賣咧好大粒啊嚇，咁啊腸粉啊咁啊好滑啊，都做得唔錯嘅。咁我好中意嗰個鮑魚酥同埋嗰個糯米糍都做得好好啊，咁啊食得好開心嘅，呢餐好滿意嘅，咁啊大家都嚟試下噶。